你有冇執過路邊嘅喜錢啊？喺我哋呢度有一個規矩，辦喜事灑嘅喜錢係唔執得噶，執咗就係接咗人哋嘅喜氣，人哋嘅喜氣唔一定係好事嚟噶喎。舊年嘅冬天，我路過咗一場婚禮，地上邊灑咗成地嘅硬幣，5毫嘅、1蚊嘅，喺太陽底下閃令令咁。咁我咪彎低腰執咗一個咯。當晚有人嚟敲我門，話係嚟接親㗎喎。我叫程小雨，今年27歲，喺省城一家廣告公司度做文案。舊年冬天，我返去鄉下度過年。臘月26嗰日，隔籬村就有人辦喜事，啲打啊吹到呢天都拆埋，啲炮仗由村頭放到去村尾。我揸住我部電雞仔路過，路上灑咗成地嗰啲紅紙屑同埋硬幣，嗰啲咁嘅硬幣喺太陽底下呢，發晒令撐晒眼咁。5毫紙、1蚊雞，新嘅舊嘅都有，零零散散咁散散喺地面度，有冇人執？我咪將部車停埋邊，望咗一陣嗰個迎親隊伍，新娘子坐喺轎裏邊，嗰塊紅布遮住個頭，睇唔清生咩樣㗎。轎嘅隔籬跟住個媒婆，穿紅戴綠咁，個面上邊搽到好似馬騮屎忽咁啊！一路行一路就向天上邊灑啲糖啊硬幣啊咁。咁隊伍過咗之後，地上邊啊好多硬幣喺度。我踎低執咗一個好新嘅1蚊雞，上邊仲黐咗一啲紅紙屑。我攞起手抹咗一抹就放咗落個袋啦。返到屋企嘅時候，阿媽見到我揞出嚟嗰個硬幣，面色都變埋。你喺邊度執㗎？我咪話路邊咯，有人辦喜事掉嘅。咁佢就將個硬幣喺我手裏邊攞過嚟，放咗喺窗台嗰度。啲喜錢係唔執得㗎，執咗呢，即係截咗人哋嘅咁嘅喜氣，人哋啲姻緣會跑嚟你度㗎。唉，咁我話邊有咁邪啊咁。阿媽啤咗我一眼之後就冇出聲啦。